打咩咩？喺邊打？邊度？你打咩咩？喺呢度。哦，呢度啊，好啦好啦。唔係，我同佢嗰次。唱好聽啊！邊個唱啊？李麗霞。話未聽過，呢個邊個嚟㗎？係啊，有嚟㗎。阿邊個唱咗啦？你阿邊個？喂，我哋睇我啊，睇唔得。尹光又唱啦。尹光唱。我咧就唱相思淚。呢啲都係都係壓白都話晒。呢多數唱翻啲流曲喎。你叫舅父打啦，陳日日。我似嗰隻李龍基啊！又搞報紙啦，又搞公豬隻手啦，一又。你又睇啊？我哋呢隻就已經通知你哋。有個。喺嗰度。睇到仲唔知啊？睇到呢本啦。有嘢你都擺。你睇馬經啊？睇住字幕睇。體育啊，體育。睇賠率啊佢。係咯。已經你識唔識睇呢個？我講睇獎9點啊。獎門口點學㗎？咁我哋交好遠啦。今日4派獎嘅。係啊。但係咧，交好遠好似上集好睇啲喎。哦，即係未開始。